好多藝人都中意藉住自己嘅名氣去做善事，希望可以幫到更多人。好似任賢齊、黃家強、梁漢文、C AllStar 同埋鄭嘉嘉等人，就齊齊舉行慈善音樂會。一開場，小齊同家強同埋 C AllStar 四子就一齊 jam 咗首大家耳熟能詳嘅 Beyond 名曲，大熱現場嘅氣氛。而小齊都話好難得可以同大家 cross over。幾個歌手都去諗下，因為 crossover 啊，雖然我哋都好忙，分開 rehearsal，但係我同佢合唱嘅時候，我就幫佢 hear 咗先。佢 hear 嘅時候就幫我 hear 咗先，跟住大家夾一夾，喂，邊度點樣。其實咧一齊 rehearsal 嘅時間唔係太長，都係通電話。但係咧呢個係有 jam 歌好玩嘅地方，一講一聽，大家都音樂人就明啦。至於 Edmond 就演唱咗一首以太太為主題嘅情歌，睇見 Edmond 個樣都覺得佢唱得零舍冧啊！而喺音樂會嘅尾聲，多位歌手就一齊上台大合唱，而且佢哋仲再次選擇咗 Beyond 嘅歌嚟為音樂會畫上完美嘅句號。咪以為小齊同埋家強平時冇咩機會合作，以為佢哋冇咩默契。小齊話：其實佢哋平時有交流下湊仔經㗎。會唔會話即係會交流下啲即係湊小朋友經咁樣嘅咧？都有啊，所以我哋成日喺度傾，喂，小朋友一齊玩啊，因為年紀差唔多。有一齊。所以跟住我計劃辦一個家庭嘅 party， 將我哋公司嘅成員咧，大家一齊去燒烤都好啦，或者喺大家一齊食嘢啊。完咗香港呢一個慈善 show 之後，小齊下一站呢就會同黃品源等人去到廈門開 show。只不過小齊下下只係企定齋唱，佢有冇諗過再次 show 翻佢啲朱古力出嚟俾大家睇下呢？係你啲腹肌收埋咗好耐咯嚇，會唔會打算即係攞翻出嚟呢？都係加菲啊！你練到咁樣，我哋點攞出嚟俾人睇啊？其實我都唔錯嘅，但係你見到加菲啊，搞錯我練到咁樣，所以我而家再加強啲。加強。係你而家有嗰啲人魚線未嘅？嚇！而家有嗰啲人魚線未嘅？有，但係啲比較大嚿啲，人魚線薄啲啊，細啲，所以努力緊啦。同小齊一間公司嘅 Edmond 話，基本上咧平時同小齊冇咩交流㗎，而且咧仲好少機會合作，所以呢一次有機會一齊開 show 都相當開心啊！咁啊，另外啦，你呢段時間咧一直同阿小齊並肩作戰啦，其實覺得呢個老闆如何咧？我淨係覺得見佢嘅機會好少啫，因為佢成日都要做巡迴啦，咁好似之前咁樣又過咗去玉樹嗰邊去做善事啦，咁所以但係以我所知，我相信將來會有一啲好多嘅機會，我哋會喺唔同嘅地方去合作做一啲演出㗎，咁希望呢件事可以完成到，咁我哋就可以周圍一齊去啦。至於身為後輩嘅 C AllStar 就話，知道要同咁多位前輩合作，未上台已經緊張到飆冷汗啦。佢哋今日即係咁多位嘅前輩都唱緊啲好經典嘅歌，咁就所以我哋好多回憶啊，係啦，好多回憶就係我記得阿小齊唱嗰首對面的女孩看過來，我記得係我中學嘅時候普通話堂咧要必唱，係考試過嚟嘅。